個過程都唔同咯。唔同係啦。嗯。係咪？而家漲翻。漲翻啲，我哋咧會睇到我哋個眼嘅距離咧，呢度明顯地有高低啦。除咗有高低之外咧，我哋有啲前後嘅感覺。如果我哋將一個人咧一虛為二，你會見到佢都幾煙樣嘅。其次咧，我哋會睇個鼻骨咧有明顯嘅彎曲咗。正常咧我哋呢個位已經要漲翻出嚟少少。喺個上中下三庭嚟講咧，佢會見到咧我哋呢個位微微凹咗落去嚇。咁而家我哋會見到呢個咧，佢相對比較短少少，中庭相對長，下庭又短啲喎。咁我哋可能呢三個比例咧要做下比較平均。喺個顴骨呢個位咧，我哋會覺得比較外擴，同埋咧好似會下塌咗落去，可能覺得比較冇咁精神啦。係下頜骨呢個位先，我哋個腮骨啊，而家都有啲煙樣，有一邊咧係長啲嘅，一邊短啲嘅。呢個位咧，我哋有少少唔係一個對稱嘅位嚟嘅。咁牙膠而家係明顯地咁樣出咗嚟㗎。漲翻啲啊！之前係摸落去就好似已經 feel 到係啲，而家少少漲咗少少嚇。處理咗呢個部分咧，你會見到個感覺咧，比起呢邊啊，明顯係打滿咗嘅。咁而家你後生咗咁嘅感覺啊。面骨體態重塑，即時見效，專屬療程，重現面部對稱與立體。點擊連結 WhatsApp 預約專業評估。